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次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大長今嚇，可能好多朋友都睇過，呢個係一個好受歡迎嘅韓國電視劇啦嚇。當然最近呢10年8年有好多咁樣啦，就較早前咁，但係嗰個故事都係感人同埋係有深刻嘅主題咁。佢有2 part 嘅，咁一 part 咧就係煮嘢食啊嘛，一 part 就係行醫咁。我就中意行醫個 part 咁啊，唔知大家睇過嘅朋友中意邊一個部分咁樣。咁呢個主角阿長今咧就即係佢係一個普通嘅宮女啊嘛，咁但係經歷重重嘅困難啦，咁就終於成為韓國歷史上第一個女性醫生啊嘛。咁即係當然佢呢套戲就展示咗韓國醫學嘅知識啦，咁但係佢係反映咗即係做人要係真正係要正面積極嗰個重要性咯。首先長今嗰個成長嗰個歷程咧，就話俾我哋知咧，即係佢成日面對啲困難啊、挑戰啊咁樣，咁佢又保持即係佢有個好積極嗰個心態啊，即係喺劇中，即係佢成日都係無數咁又俾人屈啊，咁樣挫折啊，咁樣又要忍受宮中嗰啲艱辛啊，咁樣即係佢面對權力嘅鬥爭啊，即係其實幾恐怖嘅。其實你聯想下，其實喺皇宮裏邊好恐怖嘅，真係一個唔啱聽拎去斬，你殺咁就去殺嘅，真係唔使審咁樣啊，咁樣睇戲又唔好駁佢咁樣啦。咁即係佢始終冇放棄咗自己嘅理想咯。咁喺逆境中就好堅持嘅，同埋但係佢好努力咁，終於成為好叻嘅醫生啦咁樣。咁呢個都話俾我哋知，即係生活係幾艱難，即係積極嘅心態同埋即係堅定嘅信念咧，都係能夠即係使到我哋克服到一切嘅困難，即係現實自己嗰個目標咁樣嘅。同埋大長今咧都展現咗即係個人際關係嗰個正面態度嘅重要性咯。即係阿長今喺宮中嗰度結識咗好多嘅同伴噶嘛，咁啊包括朋友同埋敵人啦嚇咁樣嚇，即係佢始終都係好善良同埋真誠咁樣對待佢即係身邊嘅人，即係好人，好的人，好的人咁樣嚇。即係贏得好似廣泛嘅尊重咧，身邊個全部都係人啊，好多支持佢嘅。咁但係始終都有啲做奸做壞咁樣先有得鬥咁樣嚇。咁所以呢個人際嗰個關係維護咧，都係靠嗰個理解同埋包容咁樣啦嚇。咁即係正如即係佢成日喺度即係話絕處逢生咁樣，咁又有啲朋友仔又去救翻佢咁樣。其實我哋即係生活都一樣嘅啫，啲人際關係如果好嘅啫，即係識人好過識事啊，係嘛？咁即係有好多嘢咧，你建立咗良好嘅人際關係咧，就即係無往而不利咁樣嘅。咁另外即係佢即係講行醫，即係醫學嗰 part 咁樣啦，即係佢都係即係追求嗰啲嘅專業嘅即係醫學嗰個知識啦，同埋不斷去探索啲新嘢，佢又夠膽試咁樣啦。咁你諗下嗰個時代又哇，你揾啲針吉人，你劏人，即係我哋要代入翻嗰個嘅年代咁樣啊，拎去斬咁樣啦嘛，點得咁？但係事實佢就真係做可以做，同埋應該咁樣去做咁樣。咁所以呢個都係即係佢積極嗰個堅持持久嘅努力，都係佢即係成功嗰個嘅因素嚟嘅。咁呢套劇就即係俾到一個嘅好正面積極嗰個價值觀啦，即係呢個信息啦，即係咁對於佢即係阿長今嘅成長啊，佢處理人際嘅關係啊，尋求專業知識嗰個追求啊咁樣等等都係即係好緊要咁樣。即係我哋生活做嘢讀書乜都係咁樣嚇，咁有一個積極嘅心咁樣去面對去克服佢咁樣。即係透過睇呢一部劇咁樣咧，就即係個故事佢係有佢嘅魅力嘅嚇。即係咁，但係你唔即係話唔係話哇突然間有啲情感上受到好大衝擊啊，但係即係細味落去咧，咁都係真係好有佢嘅
背後嗰個意義喺度咁樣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努力可以成為更好嘅自己啦嚇。咁啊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下鐘仔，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下次見。